光者空群出動，黑色乳牛屍照再流出。變再變，頒獎台越變越多人，唔該咧吓。尋日港姐又鬥跑又鬥踩單車，好健康喎。唔係啊，好健康就真。雖然呢，佢哋3個冇獎拎，但就衝出個未來。但講到新聞啦噃，點夠牛牛嚟啊？尋日又有人爆佢做過私影啦，佢就 explain 啊，只係義務幫朋友影下相啫。不過就自爆小學試過食煙咯。哦，咁我覺得唔多唔少我都會有試過嘅，但係就唔係食煙習慣。咁唔知傾嘢嘅習慣係咪齋着 boxer 同晒腳呢？喺佢之前 BU 嘅裝 page 度都有好多佢嘅私照噶，只係3年前啫嘛，個樣同依家